食喎，大佬3000個評論，99% 好評，仲要99%我喎。仲係保持呢一個沉默，因為我覺得製作組冇咁好人。其實我都係咁諗嘅。唔好理啦，入去先啦。哇！但係好掂咁喎。係，我收榮。哇，係啲車胎人咁嘅格局嘅喎，你係咯，睇到㗎？我哋呢度。哦，我食呢啲蟹，我識講馬拉斯加蟹啊！我知道製作組咧已經話幫你安排咗咧，今日我哋食啲咩㗎？但我都要知道佢幾多錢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佢突然間有個貂蟬冒出嚟嘅，去到夠鐘西施定係貂蟬咧？問下佢咯。你識貂蟬嘛？高級地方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失禮啊？我都好細聲，但係全部人聽到你講完咧，唔好俾表演者聽到。不如我哋一齊試睇。哇！有啲霸王別姬 feel 啊！有啲我真係叉住你啊！點解？咩意思啊？霸王別姬係點樣？佢死㗎？Sorry，即係我意思係。我真係叉住你啊！ Sorry，我係想講西楚霸王。都死咗。走嘅。本店选用金枪鱼肉是鲜美的动物肉，制作成为仕女的纱裙，展现秀色可餐的艺术美食。下面这个是金枪鱼的中腹肉，上面红色的是金枪鱼的刺身，高樹天天會食啫，下面白色的是鲷鱼的刺身。天會食啫。我仲有嘢，仲有玩。可以了吗？可以啦，可以，來吧。來吧。哦，開花喎！我願意花開富貴。係啊，想窮都難啊！呢單嘢，我哋應該點樣食法咧？先食下邊先啦，等睇下服務可以。佢啱上幾耐啊嘛？有一餐係貴過500蚊嘅。呢個刺身我算啦。有咩唔放心，全部交俾我得啦。係嘛？唔係得個樣嘅。嗰陣油香，仲嗒緊我。你知唔知拖羅有一個嘅説法咧，就係無論點幾多嘅華沙比咧，佢係都唔會搶鼻嘅啲華沙比，因為拖羅油香可以將華沙比咧嗰個嘅刺激咁咧冇咗。你試下你哋多啲話沙別今次。多啲華沙比係唔會搶鼻㗎。大膽啲，咁樣。可能美姐玩我哋嘅。我絕對相信你。完全唔同。喂，你咧？唔使摸真好雕啊！佢係雕啊！係咪雕啊？點樣打鬥佢好咧？唔使。不過拎佢落嚟。學人哋咁嘅喎，你唔好咁啦。點解？收啦。唔好意思。嚟仔，嗱呢個就好多華沙比啦嚇，妻子。其實我一路擔心佢咩咧，即係好似畫畫咧就忽視個味道，咁佢個凍啊，佢個新鮮係 keep 到嘅。濃，耶！考嚟，煙啊！哇煙啊！佢對得住佢個分數嘅，收花。繼續摸佢乾淨，清佢底。与鲷鱼绘制鸟雀，用海膽與百合繪制花朵，3D 立體的將這個傳世名作呈現在眼前。嗰個海膽個樣咧，佢直情同我叫緊我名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咩食我啦咁啊！請你食啊！食嚟我黑人蒸到口水味仲喺度啊！啊！真係新鮮㗎！你睇佢隻眼大到黐線啊！係咪啊？係咪正先？係咪真㗎呢一餐？係咯，死啦！會唔會係我哋自己俾，我哋自己俾錢嘅，喂嗱咁樣，就算真係自己俾嘅，我哋都要食，因為我同你兩個一齊食。係啊！3000幾個評論，得13個差評，行入嚟好似行咗入美術館咁樣，嘢食好味又靚，情緒價值滿滿，乜都好，基本上乜都好。咩啊？唔好係咩咧？我想問。貴啦，冇錯，一定係貴啦。我話啲服務員咧係好好嘅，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因為話服務員咧唔需要鋸你，你都已經係頸血㗎啦。嗱呢個咧就話景色好一般，我哋淨係喺2、3樓嘅位置，咩都睇唔到。咁因為我哋嘅座位咧，其實係留意入邊多啲啦。同埋我哋對住個台啊。係對住個台，服務流程咧好繁瑣，食完一道咧要等咗好耐咧先有下一道。呢度唔係快餐店，唔係快餐店係啊。咁我覺得你嚟得呢啲地方，你就唔係我哋 enjoy 係啊，跟住咧。會開始嚟啦。鹹蛋黃係嘛？呢個係奶糕，嗰個顏色就令到好靚仔嘅，好靚仔啊！我覺得真係。係啦，冷氣啊，呢個係好嘅，係嘛？佢食嗰好食嘅嘢，
都話俾你聽㗎，都話俾你聽個樣係呢個鮮甜好係喎。啊，係嘛？即係好得啦。呢個就係咁哇嘅感覺。係啊，齋蛋佢都已經雞蛋化雞蛋好花。哦，其實咧嗰個蟹香咧都係個蛋度嘅。係係啦，係濃嘅個味，同個蒸蛋咧蒸得好好喎，呢啲嘅。哇！呢個咧就係嗰個蟹蒸肉餅。唔該，兄弟。肉餅。甜係咪？我決定成嚿你啦。嗯，好鮮啊！好先講，有蟹，一定唔係蟹柳嚟嘅，唔會變布嘅。黑椒牛舌。係咁，我都再用一嚿。腍嘅，入味。腍。好牛鬆味啊！係啦，佢保溫緊㗎。我哋拎開嚟俾大家睇，嚟，而家，有炭香味㗎，有炭香味㗎。又有新嘅。哇！蒸蟹，紅炸蟹。哇！嗱，暫時佢呢個係冇俾任何醬汁。係冇，試下先我覺得唔需要，我覺得。即係有時唔係所有嘢都似新肚喎，即係蒸到咧就會再甜啲。佢本身呢個蟹係屬於微清甜，唔係好濃烈嗰啲。佢唔係大閘蟹嗰啲嚟。係。如果你再點埋醬汁就蓋過咗佢，但係而家係你中意食清嘅？清清地啊！你唔中意落呢個？呢一道餸係，同埋我發覺有呢個代剝服務真係好重要，因為我真係有啲手殘。我覺得咧係一個勵志故事嚟嘅。即係個天咧，知道你捱咗咁多餐啦，點都俾啲好嘢你食下嘅。感動啊！係啊，真係感動嘅。製作組果然咧係冇呃我哋嘅。呢餐4.9係嘛？絕對係實至名歸，實至名歸嘅。挽回翻我哋嘅信心。係啦，咁就話俾人聽，其實有啲分係真係信得過嘅，有啲評語亦都係真嘅。我有啲想負評嗰13個負評。好啦，咁樣嘅嗱，我哋不如講講啦，今日咧究竟我哋真係使咗幾多錢啊咁樣？第一個咧嗰個試用圖咧就係980蚊，咁總數咧就係大概係2000零蚊啦，又未到3000蚊嘅。好啦，嗱，如果兩個人嚟食個套餐，我哋係夠嘅，即係話998蚊兩個人咧就可以喺度食一個非常之好氣氛6個 course， 環境好好，食物質素好高嘅一餐飯啦。同埋個沿路嗰個過程，即係唔係淨係食佢個味道咯，食埋佢個情緒價值。氣氛又好好啊，係嘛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約會地點。係嘛？咁即係我哋可以評分㗎啦嘛，小眾點評。係啊，炒重點評。飛入嚟咧就冇個。